我哋今日咧，我就會介紹呢個恐龍嘅玩具。嗱，呢個玩具咧可以變做咁樣會有個會變咗有個 electric 嘅嘢去撞呢個恐龍。嗱，我而家咧就可以教你點樣變啊！嗱，呢度寫咗嘅第一咁樣啦，跟住呢度接出嚟咁樣，跟住咧呢度 first 呢度咧，佢撞個恐龍嘅時候咧，佢本身應該呢度係會咁樣，即係因為呢度佢咁凹咗個，呢個要咁樣，但係咧佢點樣變出嚟咧係咁。咁呢度咧，佢點樣變翻架車？佢就係第一咁樣彎入去，呢度咧有個磁石嘅，跟住呢度咁樣合埋一齊，呢度彎咁樣，跟住咧佢應該係咁樣，呢度應該係咁，跟住咧而家我咧就黐貼紙啦。一陣間我再拍。我哋而家咧，我而家咧就貼完啦，你啱啊！想知呢度邊個啊？同埋咧，我都要介紹一樣嘢。首先咧，我而家咧呢隻咧係一隻初龍咯，叫英文叫 Mosasaurus。佢可以擘大口，唔係眼膠嚟嘅。跟住咧，如果你呢度撳呢個掣，但係要大啲，佢呢度就開咗個口出。你可以擺啲嘢入去嘅，因為我之前我有個恐龍仔唔見咗，但係咧，你求其都可以擺個玩具入去嘅。呢就可以咁樣。做多一次啊！1, 2, 3。咁今集就完啦。